個熱情有冇減退過㗎？冇㗎，我團火仲未熄㗎。日新月異之下咧，做蛋糕咧，其實咧已經入咗我個血裏邊嘅。其實一日唔做咧，又唔開心嘅，不停咁去學習，唔會悶嘅，一啲都唔悶。香港嘅蛋糕店咧，真係越嚟越多啊！蛋糕嘅款式啦，同埋口味咧，都係包羅萬有嘅。嗱，酒店蛋糕咧，一向都係用料高級啦，同埋做工精細嘅象徵嚟㗎。不過，自從10幾年前，佢大膽將精品蛋糕帶咗嚟九龍城呢一度，呢啲高質素嘅蛋糕咧，就唔止係酒店先揾到啦。個想法啦，其實係希望有一間屬於自己嘅餅店啦。喺我人生工作裏邊咧，佢俾咗我一個肯定，其實唔係咁容易有呢個機會嘅，所以我亦都會珍惜呢個機會。所以到依家我都仲有團火喺度啦。咁靚嘅朱古力玫瑰花蛋糕咧，可以話係 Tony 嘅代表作嚟㗎。呢一朵玫瑰花嘅出現咧，掀起過一陣熱潮㗎。一個靚嘅朱古力整完之後咧，佢個表面好光亮啊，好靚咧，絕對係同個溫度有關。整個花瓣嗰個秘訣係咪就係要快咧？要快手㗎。點解？因為你要爭取嗰個朱古力嗰個軟硬度。如果太熱咧，你嘅手掂得佢太耐咧，佢會變軟，軟咧就你好難控制。太硬咧，你又屈唔到。所以個要把握嗰個時間咧，好緊要。嗱，我依家俾個板你試下。上面又點屈咧？兩邊一齊。兩邊角落頭屈。係啦，稍微拱翻中間，哦，尖尖地咯。好。你入行嗰時喺酒店啦。係啊。酒店係咪要求好高㗎咧？高啲嘅，係因為佢用料係靚啲嘅。當時嘅年代，坊間都唔係咁多酒店式嘅蛋糕，因為當時個老闆咧環遊世界周圍去，佢中意咧攞部相機咧係影人哋嗰啲蛋糕，叫我哋跟住去做，因為以前嘅資訊冇咁方便。係啊。咁咪令到我哋嘅眼界無形中都闊咗好多。就咁憑張相，係啊，即係難度有幾高咧？有啲好出名嘅蛋糕，但係我哋喺香港係食都未食過嘅。咁我哋食咗之後咧，但係又冇份量喎，冇 recipe 喎，點樣可以做到同佢好接近咧？其實都戰戰兢兢咁樣整一個出嚟俾佢老人家試嘅。我想知道終於成唔成功啊？終於成唔成功，佢冇出聲，佢淨係話幾好幾好。滲多幾片啦，係啦，有啲綠色咧靚啲嘅。通常我哋咧，因為趕住俾運輸出車咧，最忙係早朝噶啦，收一收落去好啲咯。望落去起碼真係要似一朵花咯，層次多啲啦，唔好咁孤寒啦，砌多啲啦，俾多啲芒果人食啊！你話有冇限定咧？就其實唔一定，因為個芒果有陣時啲 size 都唔一樣嘅。但係個目的咧就係一定要密咯，個花瓣瓣數多咯，咁先至靚咯。如果疏疏落落咧，佢雖然都似一朵花，但係感覺上唔係咁靚嘅。每一件餅去到客人嗰度，梗一定要係完整啦、靚啦，唔會有啲爛啊或者崩咗啊、花咗啊。咁我哋要喺出車之前咧要執好佢噶啦。首先講下我對蛋糕嘅要求先啦。我覺得蛋糕最緊要咧就係佢嗰個造型，因為而家好多人都係即係相機行先㗎啦。但係對我嚟講，味道係最緊要嘅。呢個榴蓮蛋糕仔，佢嗰個賣相好神似，佢嗰啲釘又夠尖喎，整得好得意喎，真係。哇！好香嘅貓山王啊，嗰個肉啊，再加埋呢個 cream 同埋頭先嗰個脆脆朱古力，我要一啖過試。中意食榴蓮嘅朋友應該好中意。嗰個 mousse 咧，佢整得好滑啊！再加埋嗰個貓山王嗰個肉啦，好似真係食緊榴蓮咁啊！其實而家嗰啲客人咧，會唔會嗰啲要求越嚟越刁鑽嘅咧？高咗好多㗎，因應個場合關係啦，同埋相機先食呢個原因咧，佢哋可能諗啲問題咧，令到個蛋糕可能要凌空啊咁樣咧，用啲唔食得嘅支撐嘅嘢，例如木啊或者係鐵線嘅嘢咧去做嘅。最重要係問一啲客宴會嗰個場地有冇足夠嘅雪櫃去雪啦，
如果佢話冇得雪嘅話咧，咁有冇足夠嘅冷氣啊？咁同埋個客人要求啲乜嘢啦？如果係 mousse cake 咧，其實就 very sorry 啊，mousse cake 就做唔到嘅。譬如butter cake 啊、butter cream 去做啊，我老實講，貨上機冇問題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要食到一個好好味嘅蛋糕咧，就其實係有難度嘅。始終我覺得係喺雪櫃裏邊啲 mousse cake 啊、cream cake 啊嗰啲咧，我覺得會好食啲嘅。咁呢啲係咩整嘅咧？其實係朱古力嚟嘅。呢個三角形呢個位咧，其實裏邊係食得嘅蛋糕，你可以選擇雜果啊、黑森林啊、朱古力啊，所以成個都食得，除咗張紙之外。好靚啊！我而家想即刻試下得唔得？可唔可以試食嘅？當然可以啦，俾下意見。我試下呢個玫瑰花先，因為我覺得咧嚇，平時呢啲擺喺側邊嗰啲咧係最甜嘅，唔甜喎。係啊，特登將個 butter cream 咧調教到好低糖。而家啲人食甜品咧，最高嘅評價係唔甜。其實你點樣睇呢樣嘢咧？咁我就唔贊成呢樣嘢。其實甜品唔甜咧就一定唔好食嘅。甜品係應該適量咁去甜。如果你經驗夠嘅話咧，將件事情咧平衡翻去，令到個甜度嘅平衡係好舒服嘅。我哋依家咧係想做一個匹芙山，以前係就咁逐粒逐粒擠，係會有大有細噶嘛。咁但係如果我哋擠落個模度再雪硬嘅之後甩出嚟咧，咁就粒粒都一樣。所謂做到老學到老啦，咁我哋以前唔係咁做噶嘛。呢個係其中一個新事物，同埋呢啲咁嘅曲奇皮咧做冚放咗上去之後咧，出爐之後咧，佢個完成品咧就好似個菠蘿包咁。面頭有一塊曲奇皮包住合乎咁樣，我用低溫焗嘅，焗咗45分鐘，因為唔想咁高溫令到嗰個粉紅色會變色。整緊啲咩咧？其實呢個係 raspberry 嘅 custard puff 嚟嘅。哦。咁我會擠咗啲黃色嘅 custard cream 入去啦，跟住再擠一啲raspberry 醬入去，係啦。咁啊食落去咧就會酸酸甜甜啦，會好味啲啦。有啲客人就中意芒果啊、藍莓啊、或者綠茶啊、朱古力啊都得㗎。你試下。好好蛋糕甜品咧，尤其是喺一個宴會裏邊咧，當你食完一個 menu 食咗好多道菜啦，到最後咧你再食一個蛋糕咧。而依個蛋糕，如果你整得靚、整得好味嘅話咧，係可以將個氣氛咧再次推高嘅，令到人哋嘅記憶咧歷久嘅，會好耐都會記住。哇！嗰一餐飯嗰個甜品係唔錯，個蛋糕好靚啊咁樣。完美嘅蛋糕啊，咁當然係好味啦、靚啦，客人會讚我啦，會記得依個蛋糕係 Tony Wong 嚟做嘅。呢個咧就係代替蝴蝶酥 crème brûlée 嗰個產品嚟嘅，咁我哋就用巴沙遇上蝴蝶酥做一個主題，大家可以試下食啊，俾下意見啦。好唔好食啊？真係夠唔夠芝士味啊？夠啊！酥底都好脆啊！以前咧都係就咁甜品就甜品啦，最多係嗌唔甜嘅啫。但係依家啲人唔係，亦都要係追求一啲健康嘅甜品，例如生酮啦、蛋糕啊、生酮曲奇啊。而呢啲咧係我以前冇接觸過嘅，係最近呢幾年咧不停咁樣研究，不停咁樣去失敗，先至會有依家嘅效果。其實我哋研究生酮嘅甜品咧，個成本已經係一個好大嘅難關，係要無糖、低碳、口感味道亦都似一般嘅蛋糕咧，呢樣嘢咧係比較難嘅。喂，真事不宜遲，呢個係個芝士蛋糕，我要即刻試一試先。好喎，一個真係好像樣嘅蛋糕味啦。呢個有啊，因為有啲佢為咗要遷就我哋同友
嘅要求，佢就會變咗唔似啊，好難滿足到你好想食甜嘢嗰個心態咯。我覺得食呢個係有滿足感 fulfill 到我嗰個 crave 啊。對於一個甜品大師嚟講，雞蛋咧就一定係佢最熟悉嘅食材啦。咁到底 Tony 今次又會用雞蛋嚟做啲咩俾我食咧？我今日咧就用雞蛋啦，準備咗一個意大利式嘅沙巴翁。咁我就用蛋黃同埋馬沙拉酒啊、糖啊、少少橙青咧，跟住就坐熱水打到佢啱啱好熟。咁佢難度咧就係你嗰個煲底咧，千祈唔好掂到啲熱水，係要純粹靠啲蒸氣咧而熱住佢。間唔中咧要拎起個煲，等嗰啲蒸氣咧走咁一啲，不停咁樣坐住個熱水去打咧，啲蒸氣咧不停咁樣去升上去咧，係好容易令到個蛋熟晒嘅，咁就變咗唔滑嘅啦。而依個塔巴蓉係好 match 個 strawberry 嘅。上面嗰個係 meringue 嚟嘅喎，即係蛋白脆餅嚟嘅。咁佢就本身係硬生啦，上面仲鋪咗一個餅。首先試下沙巴翁嘅味道，好香，好滑啊！因為佢嘅沙巴翁嗰個係甜味啦，再加埋呢一個士多啤梨嘅少少酸味咧，好夾。呢個 meringue 咧就係用蛋白做㗎嘛。咁佢個沙巴翁就係用蛋黃做啦，用晒成隻蛋，成件事加埋就已經係一隻蛋啦。嗱，蛋糕一向俾人嘅感覺咧就係飯後甜品。咁為咗將蛋糕變成主角 ，Tony 真係未停過咁去研究同埋探索㗎。咁最終一個個又好味又有睇頭嘅蛋糕就面世啦。唔知道當中有幾多個係曾經出現過喺你人生中最重要嘅日子裏邊呢？